通知廚房。Hello， 大家好，我係通少。過咗農曆新年之後呢，大家一定有剩啲臘腸臘肉喺度噶啦。咁冇理由留到下一個新年先再用噶嘛。所以今日呢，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用呢啲剩餘嘅物資去做一個超級好味道、食完暖粒粒嘅臘味糯米飯。將指定份量嘅糯米放喺一個碗入邊，加入大量嘅清水落去。糯米至少都要浸佢3個小時噶。如果想方便啲嘅話，最好咧就喺食之前嗰一日將佢浸定先。蝦米同冬菇，如果可以嘅話，就將佢預咗一日用清水將佢哋浸軟。而家你哋睇到啲畫面，其實同我芋頭糕條片嘅係一模一樣嘅。如果你已經知道啲蝦米、冬菇、臘味臘肉點樣去炒、點樣去預備嘅話呢，就可以直接跳去睇下一個步驟。臘腸臘肉，我哋就加啲熱水落去浸5分鐘，令到佢哋軟身，咁樣切起上嚟就會比較容易一啲。我自己就唔中意食臘腸嘅腸衣嘅，所以我會用手將佢哋搣走。不過如果你唔介意食啲腸衣嘅話，可以留翻喺度，唔一定要做呢一個步驟嘅。之後就將啲臘腸切開一半，再將佢哋切成一粒粒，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跟住就輪到去切啲臘肉啦噃，而臘肉本身係一嚿五花腩嚟嘅。如果嫌佢太肥嘅話，最好就先將佢嘅皮同埋黐住皮嘅脂肪切走。然後就將啲臘肉切成一條條，再將佢切成一粒粒，個形狀呢要同臘腸差唔多大細。浸軟咗嘅冬菇呢，記得先洗乾淨，然後就將佢切成粒。而浸軟咗嘅蝦米呢，亦都一樣將佢切成粒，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糯米浸好咗之後，就將佢嘅水隔走。傳統嘅做法係會將呢啲隔好水嘅糯米放喺一個已經鋪咗布嘅蒸籠入邊，喺竹籠嘅中心位置一定要騰空一個空位出嚟，令到啲熱空氣可以喺竹籠入邊流通得比較好一啲。跟住就可以隔水，大火蒸佢30分鐘。啲糯米蒸好咗之後，我哋先加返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撈勻佢。啲蝦米、冬菇、臘腸、臘肉必須要預先用中火炒香，先好加落去同啲糯米飯撈勻。睇到呢度係咪覺得好煩？即刻想熄機唔做呢？等等，我有法寶可以令到個做法變得超級簡單。神奇電飯煲，我哋先回一回帶，去返糯米啱啱隔完水嗰步先，將指定份量嘅調味料加入去已經隔好水嘅糯米入邊，然後就輕輕手將佢哋攪勻。老抽嘅份量呢度係比較多一啲嘅，因為我想拍出嚟嘅效果比較深色少少，望落去會比較靚仔啲。如果大家自己食嘅話，唔想咁深色，係可以落少1茶匙嘅老抽㗎。撈勻調味料嘅糯米，我係直接就將佢放喺個飯煲入邊，再加埋已經切成粒嘅蝦米、冬菇、臘腸、臘肉落去。想簡單啲嘅話，材料唔需要炒過，直接加落去就得㗎啦。但想佢哋香口啲嘅話，就預先用中慢火將佢哋炒香先。跟住我哋就加入指定份量嘅水落去煲飯。我啲水入邊混合咗浸冬菇嘅水落去，所以睇落去就比較深色一啲啦。冇冬菇水嘅話，就咁用清水就得㗎啦。跟住就同平時煲飯一樣，撳着個電飯煲就完成㗎啦。比起傳統嘅做法，真係簡單好多啊！
糯米飯呢，我覺得一定要加啲蛋絲落去先夠香嘅，所以依家準備啲雞蛋先，再將啲雞蛋用發蛋器打到佢變到非常順滑，跟住用中火燒熱隻鑊，加入大概1茶匙嘅油落去，再將頭先攪好咗嘅蛋漿放落去，慢慢煎到佢成型。煎到好似依家咁嘅樣，大概呢有7到8成熟。千祈唔好將啲雞蛋煎到完全熟晒，咁樣呢就會太老噶啦，食起上嚟呢就唔夠嫩滑啦。煎好嘅雞蛋先放喺砧板上面攤大概2至3分鐘，再用刀將佢切成蛋絲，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啲糯米飯就煲好啦，咁我哋就可以加翻少少嘅葱白落去，仲有少少嘅蛋絲，不過唔好加晒蛋絲喎，等陣食嘅時候呢，我哋先再加。將佢哋完全撈勻之後，就冚翻個飯煲蓋，俾佢焗多5到10分鐘，咁就食得噶啦。各位，熱辣辣，超級好味道，臘味糯米飯就做好啦。我自己就中意加啲炸咗嘅紅葱頭片上去，再加啲葱粒，同埋一定要加翻頭先煎到非常之嫩滑嘅雞蛋絲上去。有啲人呢亦都會加啲炸花生落去。其實你中意食啲咩咪加啲咩落去咯。最緊要呢就係啱你口味。臘味糯米飯用電飯煲去整，真係簡單好多倍㗎。最正就係連啲臘味都唔使炒啊嘛，慳水又慳力，完全唔需要任何技巧，全部放晒落去電飯煲就搞掂。如果大家都仲有問題嘅話，記得留言俾我，我一定會為大家盡力解答嘅。材料正確嘅份量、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喺呢條片嘅煙譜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噶啦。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噶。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